手頭上攞住100萬，想攞翻一套1100尺度嘅單位。咁啊，清水房啱啱？咁啊，二手單位嚟講，清水房裝修咗，全身自己享受，係咪好過人哋裝修完住過嗰種感覺？即係我自己屋企嘅樓上泰豐木馬湖呢一度有一套13樓嘅，幾正下㗎，南北通比較少有嘅戶型。Let's go 上去睇下，走。嗱 OK，嗱上到係樓上啦，頭先我哋出門口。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呢個位置，成個過道屬於自己噶嚇。頭先由我屋企嗰度上到嚟呢度啦，哇！成套單位嚟講咧，105平米，1100尺單位，做到南北通，尺價只需要800零蚊到，真係誇張。咁啊裝埋收都係900零蚊啫係嘛？咁我哋入到嚟，首先見到嘅呢一間房仔咧，係我哋入戶嘅第一間房。呢間房咧，我哋都可以做翻個功能室，或者係自己中意有做個客房都 OK 嘅。飄窗可以拆除，空間使用率多唔少嘅係嘛？咁我哋成套單位嚟講咧，出翻嚟外邊，咁啊成套單位嚟講咧，呢一個位置嘅話，南北通。首先我哋見下呢一個位置，餐廳部分同埋廚房部分咧幾靚仔㗎。廚房裏邊成個緊廚設計啦，明火嘅。咁我裏邊嘅話仲帶埋個門。嗱，我呢個露台呢一個位置可以入翻個廚房嘅。咁我哋而家成套單位嚟講咧，空間使用得唔錯㗎。呢一邊係向北嘅。咁我哋而家可以望出去望前邊咧，就係我哋嘅熊貓國際。佢嘅樓層咧唔係好高嘅啫，都係11樓度，唔係好高。咁我哋而家前面我哋呢個單位係正中，總樓層係22層樓。咁我哋係啱啱正中間。望出外邊，全無遮擋，但係起碼前面唔係啲村屋啦，睇落去都係市正啲。包括埋前面嗰位置遮咗少少，望出去嗰位置咧就係我哋嘅萬達廣場。咁萬達廣場我哋呢度步行呢條街，我哋留喺度行出去外邊400零米就去到萬達廣場噶啦。包括萬達廣場後邊仲有間濕街市，周圍嘅生活咧係非常 perfect 嘅。包括埋呢個位置望行出去500零米就係我哋嘅益田廣場，即係 Holiday Park， 包括埋我哋嘅華美達嘅酒店。呢一度嘅生活絕對係唔使擔憂嘅，因為我哋成套單位嚟講咧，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去到包括係呢個位置去到我哋嘅惠陽站，去翻我哋香港西九龍咧，都係60分鐘到嘅啫。咁我哋呢個位置過去6公里度啦。咁我哋入翻嚟之後就可以睇到啦，成個餐廳部分包括廚房緊廚部分，呢個位置都幾時正，採光靚仔㗎。今日陰天，但係起碼入到嚟嗰陣時，我唔使打燈都係得㗎。咁啊，包括埋我哋望翻嚟呢個位置，就係可以做翻個到頂嘅餐邊櫃啊嗰啲。咁我哋呢一套單位清水房，咁我哋成套清水房嚟講咧，好多人就係介意一個問題，就係覺得二手樓人哋住過裝修過住過好唔舒服係嘛？咁啊整翻到清水房裝修翻，咁唔錯㗎。因為呢一度嘅二手樓尺價都幾高㗎，包括埋我哋按翻換算翻我哋國內嘅計算法咧，都要成萬蚊以上。咁啊，成萬蚊嘅帶埋裝修二手樓，我覺得整翻到9000零蚊嘅，9200蚊自己裝修翻仲舒服啦。咁成個客廳嚟講，我哋可以睇晒成個客廳闊落度唔錯㗎，包括埋呢一邊向南。咁向南我哋跟住鏡頭望過去，咁呢度向南我哋望出去外邊啦，右手邊，因為我哋呢度屬於塔樓設計，所以肯定有多少㗎啦。不過正中間嘅位置向南嘅位置咧，前面有木馬湖嘅小高層，即係小洋樓，我哋嘅國內叫做，咁啊內地叫做小洋樓，11層樓高，前面真係冇遮擋嘅都係。前面嘅封頂個藍色頂嗰啲咧，就係我哋嘅最新加推嘅5期啦。咁啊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就我哋嘅4期同埋2期部分嗰度。咁啊成個花園嚟講咧，好舒服㗎。嗱，木馬湖裏邊係真係車係入唔到呢裏邊嘅。後邊方向頭先我哋望落去嗰條咧，就係過渡海開車入地庫嘅。呢邊係開唔到車嘅，所以散步成個花園散步係唔錯嘅。我哋呢個樓嘅位置咧。呢度我住9樓，咁啊呢個位置咧都 OK 噶。咁啊成個露台部分咧，我哋可以睇晒，好闊落下嘅，都有成3米幾4米度，3米8度啦呢個位置。咁 OK，我哋而家望露台嗰個南北通，咁啊睇晒啦。咁我哋而家比如話我哋冇咩構思可以做到嘅裝修嗰啲咧，我俾翻2 idea 你。嗱，比如咁裝修得唔得？再俾多個方案你，我一定入埋個休息區部分睇下啦。嗱。
首先我哋嚟到呢個裏邊咧就有3間房，門口一間，總共4房啊，4房2衛。我哋嘅客位咧就係呢個位置嘅，成個客位咧裏邊嘅空間少啦，唔錯噶，防水塗層嗰啲已經係做好晒，所以我哋裝修咧都唔使抌太多嘅啫。咁啊，基本嘅嘢我哋要做翻好，靚仔中意自己嘅 style 都可以。咁啊，中意點整都得 ，OK。咁我哋睇翻轉頭嘅話咧，就到我哋嘅2間細房仔，呢邊向南，咁啊向北，3間房向南，1間房向北嘅。咁我哋成套即係講1150尺度，而家叫做1100尺，接近1200尺㗎，即係1150尺嘅單位咧，做到4房2衛俾到嘅。呢度第一間房我哋可以睇下嗱，成間房嚟講咧 perfect 噶。咁我哋上俾翻啲嚟點裝修，咩風格 ？OK 嗱，睇下點樣得唔得？嗱，或者係可以呢間房同我哋嘅主人房打通咗去，呢埲牆可以打嘅。咁我哋通咗去之後咧，變成個我哋嘅衣帽間都唔錯噶。俾咗我就可能會咁整成一間房大房。咁3房嚟講咧都足夠用噶啦。咁我哋睇翻另外一個向北嘅房咧，嗱，睇晒呢間房咧望出去真係個景觀 OK。嗱，我哋可以望近啲鏡頭，成個景觀 perfect。冰箱一樣可以打咗佢嘅呢間房。咁啊呢間房嚟講咧，設計一套方案俾你啊。嗱，咁樣得唔得？嗱，咁樣得唔得？嗱 OK，我哋睇埋個主人房啦 ，let's go。嗱，我哋入到嚟主人房呢度啦。咁如果係主人房太細咧，埲牆拆到係變成一間大嘅套間咧，仲 perfect。因為畢竟而家係1150尺嘅話咧，如果係嫌細房多一陣嘅話，呢間要變大房，簡直是正。咁我哋而家入到嚟睇下呢個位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套間嚟㗎啦，個洗手間位置。咁呢個洗手間咧個面積使用率都 OK 㗎。首先係個窗向住外邊通風嗰啲嘢，成啲靚仔嚇。咁我哋而家都係我哋主人房呢個位置啊，睇晒成套主人房咧唔係好大。如果係想要大啲，拆咗呢間房之後變間大房嘅話就 OK 嘅。米八床位置都足夠嘅，衣櫃咧可能有啲勉強啦。咁成套積嚟講，而家咧就100萬都唔使，90零萬嘅啫。咁啊，total總價嚟㗎，唔係話咩 full pay，唔需要 full pay。如果係我哋想做按揭嘅話，一樣可以。嗱，我哋成套房咧就睇晒㗎啦。咁呢套房嚟講咧，成套嘢1150尺嘅話做到4房。咁你如果想大啲，變成3房都得嘅。咁成個嚟南北通嚟講咧，一期呢個位置比較少有嘅。最緊要係價錢比較少有，因為而家我哋掛盤嘅價錢咧，好多都去到12,000蚊。呢一套嘢只需要9200幾嘅啫，係清水房交付。咁圍埋嘅話咧，係我哋而家係860蚊一尺，咁我哋帶埋裝修都900零蚊啫。當自己中意 idea 去裝修，仲靚仔啦，係嘛？咁我哋而家成套嘅單位嚟講，total總價90幾萬，唔夠100萬，98萬 total 總價。咁我哋而家圍埋860蚊一尺。啱嘅話 follow Vicky 我，最緊要係subscribe 埋 channel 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到個頭先睇完嗰度積啦，咁嗰度積咧就係1150尺嘅嗰套嘢，咁就喺我哋嘅小區嗰棟樓嘅樓下啦。咁成套單位嚟講，呢個位置人車分流，汽車係唔可以落嚟噶啦。咁成套單位嚟講，我哋山下步各方面都非常之靚仔噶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個花園好舒服啊，係咪？我平時我帶住屋企嘅 Oscar 都係嚟呢度散步噶啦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啱嘅話咧，就可以隨時 follow我。仲有你想要了解更多嗰啲上盤嘅話，隨時 follow我。講低你嘅要求，我帶大家去揾更多嘅上盤，啱，最緊要啱你嘅吓。OK。